有好多人咧都會擔心，其實花精唔同喎，我哋呢個係擺落口喎。精油我都會教大家，其實你係會用喺身體上層面上啦，去聞啦，做 skin care 啊護膚品咁樣去用啦，係啦，或者你去聞幫你去 enhance 你個情緒啦，係啦，咁你幫你放鬆啦。但係咧花精我哋食嘅，咁佢嘅好處係咩咧？其實咧呢個係非常之安全。冇毒性，冇副作用，你亦都唔會覺得因為你要好需要佢好似一個藥引咁樣去幫助，即係 for example 有啲人病高血壓，你哋要食嗰個降血壓藥係咪？但係呢個係完全唔需要，你食完一彎有機會其實你好咗，你唔需要再揾我，只不過你一年我話你最多揾我2次，冇乜嘢嘅人啊。當一個 maintenance，令到你 no matter 你有啲咩嘢發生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好安穩去面對。咁只不過係啦，一支係啦，咁我就會服用嘅方法啦，之後我再講啦，係啦。咁但係講緊係一個好溫和性啦。咁而講緊啦，精油我哋都會有禁忌啦，一啲病人啦，或者大肚婆啦，或者一個最好細嘅小朋友，我哋都唔會用嘅。但係花精係所有嘢都用得嘅。講緊啦，大人用得啦。我做緊嘅客其實由細至3歲，大至70歲長者嘅，我都有做緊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由一個就算 newborn baby 佢哋都可以食嘅，係啦。咁而講緊小動物更加得啦，小動物我都做好多嘅，狗仔啊、貓仔啊，係啦。植物亦都得，係啦。咁因為其實講緊一個能量嚟嘅，我哋真係只不過去幫我哋去 enhance 成件事啦。咁而佢冇副作用，which mean 其實係好一個好自然去幫你 tune 翻你成個人個狀況咯。咁而講緊啦，咁究竟其實佢冇藥性嘅，咁我點解幫到我？咁之前講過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去用佢嘅能量去幫助我哋啦。而講其實都有做過好多 research 嘅，雖然佢唔係一個醫療體系嘅嘢，OK？有客佢哋係病嘅，會嚟揾我，可能生 cancer 啦。咁只不過我哋會幫佢做嘅嘢就係幫佢哋將佢嘅調翻好嘅心情，係啦。當你嘅心情好嘅時候咧，我好深信其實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個病情會有幫助，係啦，咁起碼你冇一個擔心啦，你冇一個驚喺度啦，呢個花精就係幫你做呢一樣嘢，令到你安撫你個心靈，令到你可以或者有啲長期病患嘅客人啦，佢哋會長期去食藥啊，或者真係 fight for the cancer 啦，咁其實呢個俾佢一個 supportive 一個心靈一個根啊，幫佢找緊，而令佢繼續去打呢個長仗咯，係啦，咁而食花精其實咧，我成日都話好似咧人我哋一個洋葱咁啊。一層一層幫你去拆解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做咗咁多年人啊，或者都唔知自己其實想要咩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會去幫你慢慢去發掘，去了解你自己。咁我會之後會再講多啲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嘅角度咧，做咁多客咧，其實我見到好多。點解你個咁嘅情緒出現咗咧？其實好多時係你個性格造就咗，係啦。咁你嘅成長因素啦、家庭背景啦、你嘅所有嘅經驗啦、人生經驗啦，好影響到你所有嘢。你點樣吸翻嗰啲嘅情緒翻嚟啊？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翻個源頭，去揾翻個源頭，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咯？係啦。咁而有時咧，有啲人咧，佢哋啦。去到一個情緒情感上咧，佢哋叫做冧咗、麻木咗嘅，佢哋冇乜反應，佢唔覺得自己有問題。咁我唔係話佢有問題，但係只不過佢冇意識到原來嗰一樣嘢係會影響到佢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去用花精咧，去幫我哋探索翻我哋嘅心靈。個心深處去揾翻我哋嘅自身，揾翻我哋嘅源頭，其實邊一個真正嘅你自己咯，係啦。因為講緊真係由你出世嗰刻係啦，可能媽咪已經其實撚咗啲 emotion 喺你度噶啦。咁再嚟啦，一路啦翻學啦，讀幼稚園啊、小學啊，一路上落去，你遇到唔同嘅嘢，好 depends on 仲有你個父母俾咗啲咩嘅 education 嚟，佢點樣去教導你，而令到你有啲咩嘅價值觀啦，各樣方面啦，然後令到你有變化啦，係啦。咁而最終嘅目的都係想大家去和平啲，點樣去了解，去follow your heart， 我成日都話去揾翻你自己啦，呢個係食花精最大嘅一個幫助啦、好處啦，係啦。咁最終佢哋嘅得着啦嘅好處就係點樣幫我哋揾翻個內心嘅平和。
令到你充滿希望啦，好有一個正面嘅思想啦，係啦，有信心啦，令到你亦都可以幫你好多唔同嘅方向性去思考，你會個人咧冷靜好多嘅，係啦，同埋你嘅會有機會啦，幫助你去改變咗你一啲行為嘅模式啦，係啦，各樣嘢啦，咁呢個我會慢慢再細讀落去講每種花精嘅時候會去再講解。亦都有啲客人啦，係啦，會講緊其實我會食完花精啦，我幾時先會有效果㗎？我會點解我感覺唔到㗎？或者有啲客戶話我好快感覺到，佢真係可能見完我即刻擺落個口食完，佢2個鐘頭佢已經有感覺到啦。咁食花精咧，其實咧好 depends on 佢哋本身個敏感度係啦，但係基本上你食1個禮拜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感覺到啦。咁最重要係食之際嘅時候咧，你要好留意到去 observe 你自己個變化喺邊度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都係日過日咁生活啦，你未必會好能夠去注意去感覺到自己嘅感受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嘅機會去幫你啦，去 observe 下自己係啦，去感覺多啲自己，去留意下自己嘅感受。呢個係花精其中一環嘅功課嚟嘅。所以我客人其實我要佢哋食花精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話到俾我知，係啦，你咩嘅狀況，你感受到啲咩，你 feel 到你嘅變化喺邊度，呢個先係個 core 係啦。咁我就會從你哋去俾翻我嘅 feedback，我就去 base on 你哋嘅 need 或者你哋嘅答案，我就去再揾唔同嘅花精去幫助你哋咯。咁正面嘅反應咧，其實你會覺得人輕鬆咗啦，或者諗嘢你會覺得放鬆咗啦。有啲人可能掹緊嘅人啦，就會幫我哋放鬆咗啦。好轉嘅反應，一個我哋叫做好轉反應嘅時候咧，亦都有一個佢哋會好得意，有啲客咧會發夢啦，呢個正常嘅。你會覺得可能好攰啦，好想瞓覺啦。咁點解有一個 opposite 嘅反應咧？就係因為你平時唔休息啦。咁所以佢就會，我會有1、2隻咧，特別會令到你覺得好攰，好想瞓覺。呢個係正常反應。咁同埋可能有啲人咧極端啲啦，或者啲人咧，通常呢啲咧，但係啲嘢收埋得好抵㗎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咧 ，for example 濕疹客人係啦，我試過做係可以做得翻好嘅。佢哋通常啲嘢都收得好埋啊。咁佢哋有機會咧，可能食完之後會出紅疹啦，或者我自己都試過發燒係啦。咁但係佢好快會冇事嘅，基本上我藥都唔會食，瞓覺飲水係啦。俾佢自己慢慢去療愈嘅，其實講緊呢啲都係一個自然療法嚟嘅，身體識得自我療愈嘅，咁所以其實用佢，只不過幫我哋執翻正個人啦。好似我成日都話，好似你食中醫咁樣啦，其實都係慢慢去幫你 tune 翻晒所有嘢。咁呢一個有另外一個方法去幫我哋 tune 翻我哋成個性格上啦，係啦，呢個情緒層面上啦，去幫助我哋去 tune 翻去一個平衡嘅狀況嘅。